我從來未見過，就成功開鋪嘅服務，就連埋咧。即係店鋪嘅設計啊、寬頻啊、財務管理啊、餐廳嘅行銷啊，所有嘢基本上都包晒。今日咧就同阿 Rocky 一齊講下呢個10大餐廳開店需要知道嘅知識啊。Rocky 不如介紹下自己先啦。好啊，今日梗係首先啦，多謝阿李根英博士今次邀請我哋嚟做呢個分享啦。咁作為我哋 iChef 咧，咁香港10年啦，本地 POS 服務嘅 iPad POS 公司咧，咁我哋都有一個成功開店服務咧，幫助一啲叫中小企開店啊。咁我今日咧嗰個角度咧，會圍繞翻咧喺呢度上環嘅蘇杭街鋪，而一間頂手鋪嘅角度去講啦。係啊，嗱，如果你真係想租鋪嘅時候，exactly 而家就企咗喺呢個上環嘅蘇杭街10號嘅時候，就呢間鋪咧就我哋招租緊8萬蚊啦，頂收費就唔使嘅，因為上手嘅時候離開咗，咁咪免頂收費。但係咧基本生財工具啊，先鋒抽氣啊，全部都有晒喺入邊嘅啦。咁啊，同埋咧我哋業主嘅時候咧，視乎品牌咧，我哋要抌50萬俾個租客嘅時候，就唔需要俾你個投資喺個租客嗰度啦，唔需要你還，亦都唔需要你嘅股份。咁啊，希望你做生意更加好啲嘅時候，業主同埋呢個租客雙贏。望下副環境先。嗱，而家咧呢度咧講緊係上環蘇杭街。而家就大概係晏晝嘅1:08分啦，咁啊嗰邊咧就去翻呢個皇后大道中方向啦，咁啊喺呢個蘇杭冰室啊，呢個上環嘅天寶飯對面噶啦，咁啊而家就不如 Rocky 講下先，咁嗰10樣嘢嘅時候入去呢間鋪頭啊，要留意係咩嘅事項啊？我知你哋都準備咗就係話有10樣，就係開店前啊，同埋開店後嘅時候準備嘅事項係咩嘅？咁我首先講呢個10大注嘅地方之前咧，我覺得咧先讚賞下呢間鋪先，因為呢間鋪咧，即係咧我入嚟下咧，當然啦，冷氣非常之充足啦。當你一樣頂手鋪啊，如果你啲維修費咧用得最少係非常之好喎。係啦，咁我今日咧又翻去咧10大注嘅地方咧，第一咧我哋咧要避免咧嗰個譬如你開店嘅時候，各項嘅申請唔到位嘅時候，你開唔到店。譬如喺呢度咧頂手鋪，你好快開到店喎。例如咧，你要處理好咧，你哋銀行開戶啦。銀行開戶咧，你要嘅時間要幾耐咧？大概要1個月噶嘛。咁所以你要預先申請咯喎。咁另外咧，你申請卡機啦，原來有好多人都唔知道，你申請卡機你冇銀行戶，亦都係申請唔到。需要搞咗銀行戶口先，咁你再申請卡機。係啦。咁另外咧，再落嘅係咩咧？原來咧開店嘅時候，你連一個餐牌你都未準備得好。咁我哋建議咧就係咧1個星期前準備好啲，等我哋，因為我哋作為 POS 公司最緊要係咩？幫助大家入好啲嘅餐牌，因為而家最近期咧就好興咧大熱係咩啊？呢個手機自助落單喎，你知唔知點樣提升到你嘅客戶嘅客單價？嗱，如果你嘅客人如果見到你一張好靚嘅圖片，哇，流晒口水嘅時候，有好多嘅描述，價錢出晒嚟嘅時候，佢落單嘅時候會唔會都想食完嘢之後咧都飲杯嘢飲咧？咁作為我哋 POS 咧，就將佢引流於咧佢落單嘅時候都可以咧。多啲嗌套餐，甚至乎嗌埋周邊嘅嘢食啦。明白。嗱，我哋而家喺個鋪頭入邊嘅時候，稍微望下呢個環境先啦。呢一間嘅鋪頭，咁就講緊係上手咧就做呢個牛腩麵嘅。咁喺呢個真係餐廳入邊嘅時候，就講下呢個準備開間餐廳係點做法。呢度建築面積講緊490尺啦。咁呢度有坐人空間，嗰度後面有個洗手間啊，呢邊係一個廚房嘅位啦。咁嗱。又介紹下阿 Rocky 呢張 flyer 非常之靚，大家咧我 zoom in 少少俾你睇下，就講緊係成功開店嘅服務啊 iChef 啦，咁基本上就服務就唔外判啦，開店嘅項目嘅顧問啦，免費呢個餐飲指導啦，咁睇翻入邊，咁基本上喺鋪頭嘅設備又好啊，餐廳設備啊，寬頻又好啊，餐廳行銷啊，財務管理嘅時候咧，都全部幫手做。同埋最緊要嘅時候咧，佢一辣嘅全部嗰啲收費咧，全部拎晒出嚟喎。不如阿 Rocky 你介紹下呢度先。好啊，嗱呢個咧，其實我哋有啲玄機喺呢度裏邊喎。玄機係咩咧？咦，就係指導呢兩個字啦。喂，有好多人問，咦，其實咧而家開鋪係咪要聘請餐飲顧問㗎？其實我認為我哋好多客戶咧，因為中小企乜嘢都要慳㗎嘛，都係慳嗰陣時候點樣啊？你學識咗呢一套咧開店嘅10大武功，然後咧你就可以咧透過自己嘅能力咧可以開好一間店喎。嗱，例如邊啲唔能夠自己做咧？你裝修冇得自己做啦，咁唔緊要，但係你有啲咩可以自己做咧？就係頭先我所講嗰啲啊，所有文件嘅上嘅嘢啊，記帳嘅嘢都可以自己做嘅。咁好啦，而家我就趁呢個時間咧，我好唔好咧去講埋咧開店之後嘅嘢啦。好，係啊。係啦，咁我哋當咧好開心開到間店啦，都真係好開心啊！營運緊係有客到啦。喂，但係咧原來咧有啲位咧大家又係唔記得咗喺我哋經驗裏邊，就係咩咧？原來咧勞保 MPF 啦，你有冇揾到一間好嘅公司咧？係啦，原來勞保係可以平嘅喎。如果你當揾啱唔好嘅，就係咧佢猛咁幫你加錢，加到嘅計劃好貴，咁你每年俾多咗，因為佢唔係一個投資嚟㗎嘛。咁好啦，再落嘅係咩啊？每
日都要做嘅係乜嘢啊？大家都知道嘅就係咧要做呢個咧小結同埋關帳啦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小結關帳咧？嗱，例如咧小結就係咧你每一間清數，你嘅收銀可能係聘請外邊嘅人嘅喎，咁但係啲數清唔清晰咧？有冇縮數咧？我哋何來叫縮數咯？即係話明明本來錢櫃有1000蚊，點知而家得翻980蚊，咁20蚊去咗邊咧？咁要佢揾翻出嚟啦。咁如果當我每日咧做多一次關帳，即係話我睇落盤數今日已經搞掂晒，即係好清楚咯。咁當喺到呢個情況底下，咁去到你每個月之後，會計再問你嘅時候，你啲單清唔清晰咧？我就好有信心話俾佢聽，你一定掂啦。係啦，咁啊再落係咩咧？喂，原來咧而家咧都好興咧要買貨啊，同埋咧要賒數啊嘛，同埋咧你可能咧你嘅客有冇 deposit 啊，或者我預付式消費嗰啲咧，可能有啊嘛。咁我哋行內嘅會計叫做咩？叫做應收帳同埋應付帳。咁呢個咧好多時咧開老闆嘅第一下嘅角度，我哋竟然知道咧佢應該係唔會知嘅。咁咧應收帳係啲咩？即係話客戶佢其實咧消費咗，但係其實佢未俾錢，可能月結嘅，咁你就要記帳咯。你要有一個表啦，你要記低佢每個月要俾翻幾多錢俾你啦。咁我話第二咧應付帳啦，應付帳就係咩啊？我可能咧油鹽醬醋啊，可能買肉啊買菜都好咧，你唔係即時付款㗎噃。但係咧如果假設我每日嗌得好多嘅時候，咦咁其實我月尾我夠唔夠錢俾咧？當你唔夠錢俾，我係咪要預先準備？可能咧做一啲嘅譬如可能咧借貸係咪需要咧？或者問下供應商可唔可以咧遲少少俾咧？呢啲都有得傾嘅。咁喺呢度我哋咧個開店後咧，就當你哋所有嘅清晰嘅時候咧，去到下一步又係咩咧？就係咧，原來咧你營運得好咧，你就要做一個叫推廣服務啦。嗱，推廣服務咧，大家都會知道啦，係咩？你會有 Foodpanda 啦，有 IG 啦，有 OpenRice 啦，有 Facebook 呢啲啊嘛。但係咧，原來我哋發現咧，好多大家都遺忘咗一樣嘢，就係咩咧？就係原來而家好大意嘅就係有呢個咧 Foodpanda 同埋呢個 Kita 啦。你見其實佢一個外送平台幫你搵生意啊嘛，嗰何來一個 market 咧？假設啦，如果你日日都俾人見到，附近嘅人見到你間店喺度附近開咗喺度，你覺得佢哋會唔會落嚟食嘢咧？當然一定會啦。咁所以其實我哋所謂咧呢個十大咧，頭先啱啱講嗰個就係叫十大專利。我哋記得晒，好犀利喎，真係全部。多謝你跟聽，係啊，俾面。咁喺呢度裏邊咧，咁你十大咧，你就會幫助到咧，你嘅帳務好清晰啦。你又減低咗咧股東嘅爭拗喎。咁從而之間得到啲咩啊？就係你所謂做融資啊，或再落去咧，你開加盟店啊，或者你再一啲咧同 partner 嘅合作計劃裏邊咧，當佢見到你盤帳咁清晰嘅時候咧，我相對你就應該係得心應手啦。明白。多謝晒。但係講真啲，你講十大嘅時候，講緊開店前啊，開店後，你哋公司所扮演到嘅角色係點樣樣咧？嗱呢個咧其實係啦。嗱呢個咧我哋就好有信心啦，我哋10年啦。其實好多時咧，因為我哋嘅品牌咧喺呢度咧，都喺香港咧非常之有信任度。10年裏邊冇出過問題，冇出過錯，冇俾人投訴過。而喺呢度裏邊咧，大家咧睇到我哋呢啲嘅服務之後咧，就你唔會考慮佢喺邊做唔做得好噶咯。我哋一定唔會爛尾，亦都一定會跟進得好。呢個就係我哋 iChef 嘅喺香港裏邊一個嘅服務保證啦。明白。多謝晒。所以變咗嗱，我睇翻仔細啲呢個 list 嘅時候，咁舉個例子，可能我就睇翻原來網絡呢個嘅寬頻嘅網絡嘅時候就可以揾你哋啦。咁啊整呢個嘅 router 又好，1280蚊嘅寬頻嘅服務嘅時候就268蚊以上。咁啊另外舉個例子，流動信用卡機嘅時候咧，咁就一體機就2000蚊揾你哋啦，就可以做埋啦。咁係啦，即係你哋全部啲價單都全部 list 晒出嚟。因為我哋咧就係話咧冇隱藏式收費喎。因為客戶嚟講，如果假設我簽一張單，後期先話俾佢聽我要收錢咧，好多人咧都覺得唔中意嘅，所以我哋咧一定會喺事前話晒俾佢聽，你個計劃所有每 part 收幾多錢，你過多1年、2年、3年都好啦，都係喺呢個表裏邊揾到晒啦，你唔會再有隱藏式收費呢件事發生啦。OK， 好，最後啦，即係同大家開餐廳嘅朋友咧，最後嘅忠告有冇啲咩特別？最後除咗當然啦，開餐廳之前希望揾你做呢個個顧問，就係開店前、開店後嘅時候嗰10樣嘅諮詢啦。咁啊之餘嘅時候有啲咩其他最大忠告俾大家覺得？通常呢啲客戶最多中招嘅係中啲咩啊？係啊，嗱，其實咧坦白講啊，咁我着重於啦，嗱頭先營運啫嘛。喂，大家如果你真係要做好個生意，坦白講。上年咧都係講緊你要做得好食服務好，今年咧我哋收集咗大部分嘅老闆咧去講嘅，你必須要創新。我舉個例子啊，創新嘅係咩啊？你見到而家好多大品牌，我例如用麥當勞去舉例啊，我今日揸到份報紙，哇，佢都用咗2版幾嘅紙去
promote 佢嘅餐廳，仲要 promote 緊咩？佢有新嘅會員系統啦，佢有新嘅餐啦，而令到咧嗰個客戶裏邊咧都好想日日去喎，有個心動喺呢度喎。咁你想唔想你嘅餐廳都日日有心動嘅客戶過嚟消費咧？咁你就要有創新啦。好，所以最緊要創新啊，會係好。大家總之開店成功服務嘅時候啦，咁啊10大元素嘅時候，今日聽完阿 Rocky 去講嘅時候咧，當然你開店多多揾腳啦。多謝你租鋪嘅時候，介紹肯定都當然啦，呢間鋪租緊嘅。叫租8萬蚊，叫啫 ，OK 嘅，可以有價講嘅。好，之餘嘅時候就俾貓租客就50萬嚟開店啦。咁開店揾我，或者揾阿 Rocky，希望你更加成功。多謝晒，拜拜。多謝晒，得啦，拜拜，拜拜。